大家好，有冇人估到我而家喺邊度？有少少狼狽，我踎咗喺度。我而家就身處喺檳城。哇！你中意你就入去啦，入去你就要幫襯佢哋啦。哇！飲緊黑醬油餸，檳城真係好得啫啊！大家已經見到啦，我左右前後都係冇人嘅，因為咧今次我唔係同阿 Chat 嚟，我係約咗香港嘅好朋友，我哋喺檳城 meet up。佢哋而家應該到咗噶啦，我就去過揾佢哋。今次個 trip 係十分之短嘅，我哋係星期五飛過嚟啦，跟住星期日下晝就要走噶啦，各散東西。咁佢哋翻香港啦，我翻新加坡，因為大家都要工作。今次係我哋幾個第一次嚟檳城，但係我哋又冇乜時間 plan 行程，咁所以咧大部分要去嘅地方咧都係聽 friend 講話一定要去啦，或者上網揾咗一啲主要我哋想食嘅餐廳咁就算㗎。佢哋話喺麥當勞，但我見唔到麥當勞，我就係見到 Starbucks 啫喎。原來麥當勞喺出邊露天嘅地方，揾咗勁耐。即係食麥當勞唔預我，我叫咗佢唔好食㗎。我超肚餓。佢千祈唔好食咁飽，因為我哋今晚要掃股。呢一個咁嘅餐要50幾蚊，我一件都唔可以剩，你知唔知啊？咁貴？我就喺檳城食嘅第一樣嘢係麥當勞。喂，呢度有甜酸醬，新加坡都冇甜酸醬咯。我要買10包翻去。而家就開緊車去緊酒店，車程大約1個鐘。開咗架車，跟住俾人 cancel 咗，超級塞車喺度，即係揾咗都好一陣子先有車再接單。希望唔可以再 cancel 我哋。原來頭先係我哋喺錯嘅地方等咯，拖車應該係要去對面呢度，唔怪之人哋 cancel 我啦。都幾塞車，可能我哋放工時間啦，塞咗差唔多個半鐘先嚟到酒店。Anyway， 我哋啱啱就 check in 咗啦，高科技喎，原來唔使撳 lift 㗎，淨係拍卡，咁佢就會帶你去嗰個樓層。我都要敲啊！一個人敲一次嘅咩？我有音樂嘅，點解？啱上到房，快速同大家睇一睇間房。一行入嚟就係玄關嘅位置啦，全身鏡喺度。再行前少少咧，就睇晒成間房噶啦。主要瞓覺嘅地方唔好大咯，佢大嗰個位係喺佢個廁所嗰度。床頭嘅位置就一堆燈嘅放錯啦。加分位就係咧，佢有 Type C 頭同埋普通 USB 頭。行入嚟嘅左手邊就有個 walk-in closet， 呢度有個識發光嘅化妝鏡，呢個好重要。跟住再入去咧就係洗手間嘅地方，哇，佢超級大啊！去個廁所黐線㗎。洗手間嘅左手邊就係馬桶，右手邊嘅盡頭咧就係一個浴缸。浴缸嘅呢個窗咧係有窗簾嘅，電動窗簾嚟，企缸都係呢個位。咁就兩邊梳化嘅地方，就算我哋3個人朝早起身都唔使爭啦。牙刷、梳牙墊，連浴壺都有喎。係廁所咧喺床隔離，仲有個少少嘅客廳位置，咁就有佢哋嘅 mini bar、咖啡機啦。net 咧就係收費嘅，係因為我哋3個人啦，咁所以我哋都有加錢加床。張床就加咗喺呢邊，梳化啊台嗰啲佢都盡騰。佢嗰個拖鞋勁舒服咯，係有厚度嗰隻嚟噶，唔係普通酒店拖鞋，踩落去係冧啤啤嘅。第一眼就揀中咗呢間酒店啦，但係都幾貴嘅，我覺得以馬來西亞嘅物價嚟講，我哋3個人計埋加床住2晚 ，total 係2800蚊馬幣。咁除翻開房紙，大約1000零蚊一個人1晚。我哋而家咧就出發去夜市揾嘢食啦，車程係8分鐘，叫做汕頭街夜市。Google Map 評分都有4分，我都係頭先求其揾嘅啫。呢間酒店嘅餐廳有 live band 咯，聽唔聽到？示範緊 iPhone 17最新嘅功能。哇，可以打橫啊！3個女仔一齊去旅行，就係搭車，明明前邊有個位，但係都要3個逼喺後邊。我哋而家已經到咗夜市啦，因為落雨啊，我覺得唔係話好多鋪頭啫喎。佢係唔同嘅滷水，一個飯一個湯咁樣咯。原來佢有得單點㗎，咁我哋應該嗌個果條再單點其他嘢。原來咧呢個 QR code 係 Alipay Hong Kong 都可以 scan 到，可以直接俾馬幣，匯率仲幾好㗎。我哋嗌咗一個清湯果條啦，再加一個滷味拼盤，嗰度就係23蚊馬幣。咁我哋嗌完之後咧，佢就問我坐邊啦，跟住我話冇位坐，我哋係坐邊㗎。跟住佢就話你見到邊間餐廳你中意你就入去啦，入去你就要幫襯佢哋啦，咁你就可以喺佢哋嘅鋪頭食我哋嘅嘢。好得意啊！呢個文化。後就入咗一間糖水鋪啦，見佢入邊有嘢飲，我哋都可以嗌啲嘢飲嘅。佢嗰個滷味聞落勁香咯。哇！
佢個滷汁好好食喎，係偏濃稠少少。我試咗佢呢個滷雞先，追同今朝唔一樣。試下呢個雞腳先。好入味，好腍啊！好好食啊！試埋佢個果條先，佢個清湯果條睇落個樣真係好清，又配埋一個豬肝喺度。不過可惜我哋3個都唔食內臟。佢個湯底有少少胡椒湯味喎，我估唔到街邊嘅滷水係可以咁好食。食滷水咧，你要有一個既定嘅印象，我滷水大約就係呢個味啦。佢係做到超越嗰個 expectation 嗰個味，好有驚喜。我覺得今餐呢間係好食到我嗰兩個挑剔朋友都有好食，咁真係好好食。而家要 encore 第一轉買嘅時候唔算多人啦，但係我哋而家第二轉買咧已經排到去勁長龍啦。呢間真係超級受歡迎。我哋最後嗌咗超多嘢咯，加咗5樣嘢，份雞腳、豆腐、乾撈嘅果條、個魚丸湯，因為佢個魚蛋係超級彈牙，所以就單獨嗌咗碗湯，再加個白飯，試咗佢個乾撈果條先。嗰個醬咧係滷水汁嚟嘅，相信會十分之入味。好食過清湯喎，基本上佢 menu 所有嘢都好好食。食完飯佢哋而家俾榴蓮吸引，但係我係唔食嘅，所以佢哋兩個要 KO 一個。我真食㗎啦，因為我有大。老闆話細同大都係50，所以佢哋揀大嘅，勁好笑咯！原來係50蚊1 kg 咯，唔係大細都係50。即場開嚟食嘅喎，哇！最後揀咗個黑刺榴蓮，100蚊馬幣，喺度食咗3支水餸，幾好啊！老闆，這個丟在這邊嗎？啊，對。好甜，個核都好想舐乾淨。其實呢嚿榴蓮好大嚿咯，但係佢哋兩個已經食到尾聲啦。你可能會有一啲不良嘅。哇！多謝你嘅。早晨大家好，今日係檳城嘅 Day 2，今日係我哋成個旅程入邊唯一一個 full day 啦。咁本身我哋咧諗住去早市食早餐嘅，但係咧我哋起唔到身，我哋琴日2點幾先瞓，就直接出發去 coffee shop 先啦。我哋嚟呢間咖啡咧，主要係因為佢個-86度咖啡。我見 social media 都紅咗好耐啦，但係一直都冇機會飲。好甜喎呢個，因為我係開心果味。我睇佢個 menu 咧係綠綠地色嘅，但係咧同嗰個好似冇乜分別。飲剩一啖俾我飲。我飲咖啡之前，起碼都要食一啖嘢先飲。嗌咗一個火腿芝士croissant，呢個croissant好靚，記唔記得佢啲紋？我唔可以空肚飲咖啡。我同黎明一樣咯，唔可以空肚食早餐。一般嘅，我期待佢入邊係會熱，但係佢係常溫。食咗一啖嘢之後咧，就可以試下呢個咖啡。呢個係開心果味，我明你講咩？佢好濃厚咯，有冇？哦，即係佢底嗰度係 espresso 嚟嘅。啱啱發現每一個杯都係全新㗎啦，咁飲完你洗乾淨咧，其實你係可以帶走做 souvenir 㗎。都好靚咯，因為佢有寫檳城，超級靚嘅隻杯。超開心啊！飲完咖啡出嚟之後就停咗雨，終於可以行下街影下相啦。Coffee shop 出邊咧就係呢部 graffiti 嘅牆。你撞翻頭先喺 coffee shop， 我哋幫大家互影咗一台女仔，而家幫我哋影緊相。今日嘅 lunch 我哋就 book 咗一間全月藥劑，成間鋪頭嘅座位咧得10個座位嘅拉麵店，訂咗位，俾咗 deposit，佢先會 send 個地址俾你噶。為咗保持神秘咧，我都唔話俾大家聽佢係邊啦。佢係真係都幾隱蔽嘅，即係要落足眼力揾佢嗰個門口。佢呢度最出名咧就係佢嗰個火焰拉麵啊！頭先燒嗰下咧，其實係將啲酒精淋落個紫菜上面啦，跟住再燒嗰塊紫菜。嗰塊紫菜燒完之後咧，就要拎起佢唔可以食㗎，因為會超火。而家試下我嗰個黑蒜油叉燒拉麵。好食啊！佢呢個黑蒜油湯底比起其他我食過嗰啲咧，相對上比較清新，即係唔會話超級油膩咯，都啱我食。我試下你哋嗰個先。
sorry 啊，我哋嗰個好似好辣咯，離遠都聞到嗰個辣味。哇！唔食辣嘅人應該食唔到呢個。我一路啜嘅時候咧，會 feel 到嗰啲酒精味喺個喉嚨嗰度，即係好似飲酒咧飲 shot 嘅時候會有啲興合合嘅感覺，係好大陣嗰啲酒精味。我覺得咧呢個火加呢個酒精，如果係用喺你嗰個湯底，應該都幾難食，因為其實佢呢個好辣啊嘛，就唔會話好重個酒精味，係有咯，好明顯嘅，但係就唔會話好似飲緊酒咁樣。但係如果加喺你嗰度咧，就會覺得好似咧飲緊黑醬油餸。I tried to shake it, find a way to get you off my mind. Really tried to draw that line. One look from you, I'm praying I could call. 我哋夜晚咧就嚟咗沙灘呢邊食晚餐，咁佢係一間日本嘢嚟嘅，佢有室內啦，都有室外。我哋就 request 咗近海嘅位置啦。海邊咧沿住都有幾間餐廳，新30分鐘嘅車程，我哋硬生生咁樣搭咗個半鐘。嗰陣時真係好塞車啊！我哋本身諗住嚟海邊食飯咧，係因為上網睇海邊會有啲快數啦，但係頭先問咗職員，因為天氣嘅問題咧，好大機會咁係冇快數嘅，同埋都睇唔到日落，未必睇到日落，因為太烏雲密布啊！而家如果睇到就會喺我身後呢啲山嗰度咯。呢個係三色玉子燒同埋嗌咗個沙律，我哋2日冇食菜啦已經。再嗌多咗個意粉同埋豆腐，天公不造美啊！今日如果我哋喺天黑之前都未食晒啲嘢嘅話，我哋會唔會係黑暗中嘅晚餐？哇！佢個沙律入邊咧有樣菜叫做冰菜，我未食過，真係好似有啲冰喺上面咁樣。好爽啊！我覺得呢度 overall 啲嘢食都唔錯，沙律菜夠新鮮啦，泰式冬陰功意粉都好夠味咯。雖然我哋食熟嘅海鮮啦，但係都 feel 到佢係新鮮嘅。頭先我哋見到有啲人喺出邊影完相就將啲嘢食搬翻入去食，我而家知點解啦，係一路食嗰啲樹枝一路跌落嚟，成日都要執走啲樹枝咯。入黑啦，每台都派咗一盞台燈仔。出面落雨嘅關係，我哋而家轉咗入露台咯，但係其實露台都睇到少少嗰個快數，知道人哋鋪頭嘅快數睇都唔錯。而家基本上係橫風橫雨咯出邊，但係佢哋都仲係表演到好勁好勁。我哋食完飯一返到酒店，覺得好似有人入過嚟嘅痕跡啦，跟住覺得好奇怪啦。原來呢間酒店咧應該係有開夜床嘅 service 咯。佢擺咗杯水喺我床頭啊，好貼心啊！張床都揭起咗一角啊，方便你上去瞓覺。但係加床嗰張就冇咯，好好笑。